聽日我會帶尊尊哇！你係咪好興奮啊，尊？尊尊而家10個月。尊尊唔好阻住人。Sit。如果尊尊見到啲人，佢成日會跳，不過有啲人好驚狗仔，咁你講得啦。佢都唔會等我哋，佢成日會跑。阿尊 sit。阿尊 sit。跑。尊尊，快啲！佢超級中意跑啊！佢快啲過我！你黐線啊，尊！你黐線！我聽日會帶佢去狗仔老師，我希望會幫佢聽多啲。唔係到我事啊，尊！屌，好危險！拜拜你個細妹，喂，拜拜。係咪咁多嘢睇啊，尊尊？尊，你知唔知我哋去邊啊？你睇下，佢會停。我哋想有老師教佢，佢唔知我哋做咩啊？佢知嘅，其實啲狗仔好犀利。係啊，真係你好犀利啊，尊尊。